今日煮個雞油白菜，咁之前過節食雞就留起咗啲雞油，咁今日我嚟炒個白菜，咁呢度有啲雞油啦，白菜已經洗乾淨噶啦，呢度12兩，另外仲有一片薑，2粒蒜頭，咁我已經拍爛咗，咁樣炒完白菜呢，我就會唔要噶啦。如果你哋中意食蒜蓉，可以剁碎佢同白菜一齊炒。落啲雞油落去，唔使燒到個鑊好紅先落嘅。中火慢慢逼出啲油。呢個雞油白菜喺《射鵰英雄傳》裏邊，黃蓉係煮過俾洪七公食。啲雞油都炸到七七八八，咁我哋可以落埋呢個打一爆佢。落1茶匙嘅糖，呢個係滾水嚟嘅，大約落1湯殼左右啦，一定要有少少水炒先得㗎。冚蓋煮佢1至2分鐘，咁煮幾耐呢？就視乎你中意腍嗰個程度。咁我呢就唔係中意太腍嘅，所以我煮分零鐘就 OK 嘅啦。咁我煮咗佢大約係1分鐘。咁我落適量嘅鹽咯。咁呢個熟度都係我中意嘅熟度，因為我唔想佢太腍啊。咁我就覺得 OK 嘅啦。要傾翻啲水出嚟。咁而家呢，就夾翻嗰啲唔要嗰啲蒜頭啊，同埋嗰啲雞嘅膏啊，嗰啲夾翻出嚟。呢碟雞油白菜就完成咗。